好惡死星。之前我第一次自己做嗰個Marco 嘅生存系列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啦。喺留言嗰度可以話俾我聽一啲做法，可以喺我呢個生存嗰度做。不過而家就好㗎，為咗唔俾大家睇得好悶，所以呢，我呢就玩咗一陣先開始拍片嘅。好啦，我哋就開始今日嘅生存。哇！呢個就真係好低。我覺得睇下先。呢個煤炭嚇？應該49。係喎，之前自己拍嘅。要俾個用油先，好嘥咯。你話我媽佢做乜嘢？我㗎又是。我㗎。你講乜佢咁廢？係咪佢兩個封咗佢算？跟住係咪咩都刮晒？
咁我哋指定一整嗰個隧道嗰度卡嘅，係。就係你有睇阿 Bad 啲片嗰都見過我㗎。之前咧我同我聯機佢個網站嘅 IG，佢擺咗上去嘅，同我聯機啦。佢講個 Hebe 就係我嚟㗎啦。好香，大個版。哦，咦，正凍月。咦，凍月。黃樽，一嚟呢個開始講。What the hell, dude? 我失路。凍月中嘅凍月。我發達凍月中嘅凍月。你可以喺條片嗰度留低個建議。唉。嚇？黐線。這個你好可怕。
不知道你谁？哦，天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得唔得？拎隻俾我。哇，好亂！要出嗰時哦，點算好咧？上返去先啦。係。即係上返去先好。死我弊！呢上邊應該係上邊呢邊，我記得你好特別啊！好，即係我咁樣中咗你就得啦。呢兩個臨時合成嘅工作台。整反咗。你上邊我唔知啊，想去車嚟做咩？唔得。想去車。拍緊片喎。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